咁啊，以後出定期功課咯，超多，全部都係啊！都得啊，呢個係竹蔗馬蹄啊嘛，係嘛？唔係馬蹄，竹蔗茅根呢個，哦，勁啊！一撳咗之後咧，係咪一樣 WeChat Pay HK， 但係咧一樣係俾個人帳戶到付款呢步，咁啊65蚊，我想 show 啲咩俾大家睇咧，就係睇下可唔可以用 WeChat Pay 嚟支付啦！試過嚟試下雞扒，我對雞扒要求甚高，高過豬扒牛扒㗎。首先咧，佢裏邊咧唔好話突然間有一嚿好肥嘅，呢嚿都有少少啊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而家咧朝頭早啱過咗8點鐘，我所在位置咧就係番禺嘅大同，唔錯啦，唔係番禺，應該叫做南沙先至啱。咁呢度咧係位於南沙嘅北邊，啊番禺嘅南邊。咁其實咧好近番禺嘅啫嚇。咁啊，我嘅早餐咧就係咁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嘅早餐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有一煲啱啱煮好嘅粥，哇，仲喺度滾緊。呢個叫做鹹骨粥，勁喎！哇，嗰啲骨幾大嚿，好似呢個豬扒咁啊！另外咧，仲有一碟腸粉，大家都見到㗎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啲當地村民啊飲早茶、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呢度就叫做尖沙咀鹹骨粥。其實咧好耐之前咧，疫情嗰陣咧，我講已經想同老婆嚟㗎啦。好似嚟過一次，當時因為係節假日啊，即係星期六日嚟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會比較多人啊，冇位。咁啊，今日咧係星期三嚟嘅，我有幸就食到啦。先試下腸粉先啦，哇，正喎！又係我最中意嗰種咧肉碎腸粉，再加葱。佢豉油咧係偏鹹口嘅，仲接受得到嗰種啊，唔算太甜。肉碎咧亦都係唔會有太多肥肉，係瘦肉碎，呢個好緊要。肉碎固之然係好嘅，瘦肉碎先緊要啊。至於佢拉腸粉用嗰啲米咧，佔比例都好高。睇上去好似有啲透明啊，其實食起身咧都係有米味嘅。佢哋呢度咧仲有點心食㗎，不過老婆嚟咧就中意叫啲點心，我咧就冇叫點心啊。呢個腸粉好啊，一早啊就過嚟咁啊飲早茶食點心，坐喺度同啲女友記吹下水。因為咧餐廳咧係半戶外嘅，所以咧即使佢哋食翻2啖煙仔啊，都唔係太影響嘅。好老實講，邊咧就車來車往啦。咁我今日嚟大同呢度做咩咧？其實係有個墟㗎。咁佢呢個墟咧係農曆嘅5同埋10嗱，今日咧農曆4月15啊。咁啊，逢5逢10就會開墟。開墟知咩意思咧？即係其實我哋廣東人叫開墟啦。如果喺外省咧，就會叫做市集嘅，或者叫趕集嘅東西。咁佢哋會有好多菜賣啦。我根據資料得知咧，呢度呢個墟咧喺南沙之中啊，我認為東涌一定係最大嘅，呢個咧應該算係第2大嘅。肉好新鮮喎，佢肉咧係有少少發酸，但唔係嗰種話唔新鮮嗰種酸味，係肉嘅鮮味。講下交通路線，如果喺我呢度咧要去翻到番禺廣場，我講揸車只需要18分鐘嘅啫。今朝係喺陳家祠嗰邊過嚟嘅，7點半就開始開車，咁要行高速嘅，唔行高速會慢啲啊。大概用咗唔到1個鐘頭啊嚇，咁啊到㗎啦。咁導航咧就話需要40幾50分鐘嘅，我開咗半個鐘頭到啦，都開得幾爽嘅。行學董橋啊，然之後經過廣台高速咁啊，然之後咧就番禺大道咁一路嚟咧冇燈啊，好爽。反而去到等近我哋見到趁墟嗰度咧，係會比較塞車咯。真好，好耐未食過咁靚嘅腸粉。佢嘅拉腸粉嘅手法咧就係用嗰種櫃桶嚟拉嘅，就唔係布拉嘅。但係啲肉咧我係非常之滿意，同埋個油都用得好好嘅，嚟都足啦，哇，好多喎份量。
因為咧近期天氣不是太熱，如果放喺以往嘅話咧，我一定唔會食㗎嚇。而家氣温24攝氏度㗎，佢啲粥底咧係比較稀嘅，就唔似話我哋翻到去市區食到嗰啲咧好結嘅粥。咁但係咧豬骨就多啦。咁啊總共咧呢度收咗我16蚊嘅腸粉，應該4蚊到5蚊啊，因為我真係唔知幾錢嘅。如果腸粉係5蚊嘅話，粥咧就即是11蚊咯。我哋去市場買嗰啲燒肉啊，咁咧有觀眾就話咁多燒肉嗰啲骨去咗邊咧？其實骨咧通常咧會俾呢啲鋪頭收購咗，佢攞去做咩咧？就第一個如果用得到啊，做排骨啦嚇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啲最主要係呢啲燒骨咧，佢哋仲有提供呢個辣椒圈豉油俾客人咁啊，真係好。粥裏邊咧都係有燒骨嗰啲鹹味嘅，咁啊，因為燒骨咧鹹骨粥咧，你諗下，啲燒豬啊，佢有啲嗰啲醃過先去燒噶嘛，咁啊內容咧鹹喎，咁點用啊嚇？先頭咧我諗翻轉頭，攞去做排骨其實都唔啱嘅，排骨唔應該有味嘅，佢係大多數咧就係做啲燒骨粥裏邊嘅燒骨。有少少燶味，咁但係佢又冇燶嘅，即係嗰啲米咧同個煲咧發生熱力嘅交互之後咧，嗰種味道呢啲咪開心幸福嘅生活咯，同啲老友記朝頭早飲下茶食下早餐幾開心。我哋就慢慢食啦，呢兜粥咧真係好熱啊！好彩今日天氣唔係好熱啫。話咁快咧，我哋食飽飽啦。咁接落嚟咧，就梗係去市集裏邊睇下有幾熱鬧嘅。裏邊咧就車來車往嘅主路啦。咁咧佢哋有個牌坊就寫住大同鎮咁3個字嘅。咁啊呢度咧隔離就係一個市場咧。嗱呢度就係大同市場啦。呢個市場咧原來都幾大嘅喎。喺南沙啦嚇，去過幾個市場，都係嗰個東涌係最大嘅。呢度咧，先頭我簡單行過好揾洗手間啦，都可以同當時南沙嗰個咧與之匹比嘅。咧除咗有肉類海鮮各種咧一應俱全，加之今日有集市有墟，咁啊更為熱鬧咯。呢度就係市場內部啦。咁市場內部咧，我未必會入去，我反而咧想去前邊嗰度睇下，因為咧屋企啲菜都已經食得七七八八啦。咁我先頭睇見都幾平啦。除咗外邊呢啲檔口以外咧，後邊都仲有好多鋪頭，有農民阿姨賣菜啦，各種都有。好啦，仲有涼茶賣添，不過咧啱啱上一集先至飲過，就不必啦。百香果，我哋上次咧買嗰百香果咧非常之好，而且番禺啲百香果係唔錯嘅，呢個係13蚊一斤。飲咗之後咧變好啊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仲有三華李啦，個女咧攞啲三華李去整甜品啊，哇幾奇怪，冰沙嗰種啊，但係咧食落又幾過癮嘅喎。咁佢切碎咗嘅，然之後咧擺咗落去之後，哇咁奇怪嗰啲味道，但係未食過又好似食唔出係乜嘢，但係又好似食過咁。最尾就知道原來係三華李。咁同埋我會再買啲芒果嘅。但係呢度咧7蚊半貴啲，又仲有我老婆最中意嘅香瓜啦。至於荔枝，我係一定唔會買嘅。蔬菜我都會買咯，同埋仲有油桃都有得賣啦。哇！仲有隻大狗狗添，幾大隻狗狗。咁喺呢度咧，我記得上次我曾經嚟過呢檔買涼茶，當時係事頭嘅男主人嘅。咁咧呢度係3蚊，當時好似2蚊半，呢個涼茶都幾好嘅嚇，或者會買支都唔出奇啊！涼茶呢啲嘢唔怕飲啊，尤其咧到夏天嘅時候最好，佢哋真材實料煲係有晒嗰啲藥材喺個缸度嘅，係啊，呢個涼茶買嗰個涼茶飲啊！都得啊，呢個係竹蔗馬蹄啊嘛，係嘛？唔係馬蹄，竹蔗茅根呢個。勁啊！夠味啊！涼茶呢啲嘢咧唔怕飲嘅，上集飲過。如果唔係見到呢檔咧，我唔會買，因為我之前飲過，
個老細咧幾好傾，同埋佢真材實料，佢俾我哋睇過嗰啲草藥啊煲嘅。喺呢個區域咧，其實如果唔係有集市，唔係有墟嘅話咧，其實係一個停車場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嚟到呢度咧嘅時候咧，停車都幾吃力㗎。同埋大家先頭唔知聽唔聽到啦，見嗰個阿姨咧拎住嗰啲雞鵝鴨啊行過，係啊，前邊喺鏡頭正前方過咗去之後咧，仲有好多雞鵝鴨賣嘅。呢一個區域咧就係賣衫嘅，咁啊賣衫呢個區域就唔同大家講啦嚇。水果係嗰度嚇，正前方就水果。咁除咗芒果以外，其他我應該都唔會買㗎啦。但係睇價錢咯，先頭我見到一檔賣6蚊半嚇芒果。細嘅芒果呢個都唔係太好，有細掛埋啦，雪梨啦，前邊咧已經有蝦蜜掛埋，好多咧村民咧係推埋個車仔嚟賣，同埋仲有呢個菠蘿蜜都有啦。咁之前買過啲翻去嘅，即係個顏色深啲嗰種咧，喺上次唔記得邊個墟啊，我真係唔記得啦，都幾好食，夠甜，但係就而家呢個時候偏貴啲嘅咯。山竹15蚊一斤，大粒嘅。啊嗱，呢度就有啦，5蚊半一斤嘅芒果，咁我決定買啲。呢啲芒果咪好咯，一擺喺雪櫃咧係可以等一段時間嘅，唔好揀啲個外皮咁爛就得㗎啦。爛嗰啲咧唔係質量有問題，而係夠熟㗎。嗱，呢啲有少少糖滲咗出嚟嘅咧，就最好啦。芒果都幾靚喎，5蚊半又唔貴，咧都有不少街坊嚟買，村民嚟買嘅喎。好，哇！嗰度仲有好㗎，係啊，肉嚟㗎，全部都係肉嚟。係啊，肉嚟啊！老闆娘好傾。呢度咧，呢個墟裏邊啊，都多呢啲小食店。之前同老婆嚟過呢間，都係唔錯，係食粉嘅。而天食咧就有啲吃力咯。呢度咧繼續賣三華梨，佢係大粒嗰種嘅，18蚊啊，貴啲啊嚇。芒果5蚊半，抵食。荔枝咧，而家啲荔枝開始平咯喎。嗱，早幾日我哋見到嗰啲啊，而家呢度賣緊13蚊一斤咯。哦，呢度啊三華梨11蚊一斤，7蚊都有。百香果啦，12蚊，呢種係黃金百香果，佢唔係有種灰色殼嗰種嘅，呢種咧就會果味濃啲咯，但係唔至於話甜啲嘅。百香果咧其實唔甜，都冇乜所謂嘅。仲有芒果啊、蘋果啊、雪梨各種咯，同埋而家咧天氣熱啦，開始有西瓜賣。咁啊嚟過咗呢個區域之後咧，就開始變得熱鬧㗎啦嚇。咁如果喺往市嘅話咧，其實市場應該會好多人嘅。喺呢度過去前邊咧，仲會有啲阿姨賣嗰啲山草藥啦。呢邊咧就阿叔叔喺度唔知搞緊咩嚟，之後我睇咗好耐，都睇唔到佢搞緊咩。佢應該係賣鷓鴣啊！前邊咧就係賣一啲狗仔咯，寵物狗，同埋仲有呢間咧就係最大嘅啦，港盛飲食店，好勁啊！呢度咧全部都係賣啲狗仔、貓仔啦，寵物嚟㗎嚇，唔係嗰啲古靈精怪嘢。咁啊，再嚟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就先頭個牌坊嗰個位置，就好多農民阿姨喺度擺賣㗎啦。我哋行下呢邊先。咁啊，同埋咧嗱，仲有阿姨拎住嗰抽咧，就係肉粥啊，係煲水飲啊，煲湯啊，啱晒我哋南方呢啲天氣嚟嘅。臘肉啦，同埋一啲蔬菜啦，好多嘢賣嘅。正如之前去集市去趁墟所講啊，番禺咧都係會有人去打魚㗎，咁啊所以咧都係會有漁具賣㗎。咁啊至於呢邊咧，全部都係賣啲雞鵝鴨㗎啦。咁啊呢度賣緊呢個應該係雞苗嚟嘅，咁細隻啊，買翻去咧咁啊養咯，養大咗咪食咯，好熱鬧啊！同埋咧嚟到呢度咧要戴口罩先得㗎，好多嘢賣啊，竹絲雞啦又有啦，呢啲公雞應該係啊。老細咧就咁樣成隻攞出嚟俾人揀㗎啦。
除咗雞以外咧，仲有鴨苗啦、鵝苗啦。咁有啲老細咧，佢係要做鋪頭啊、燒臘檔啊，話唔定喺呢度買都唔出奇嘅嚇。或者佢識咗個老細之後咧，咁啊以後出定期供貨咯，超多，全部都係啊！呢度咧真係，除非係買咗，如果唔係唔好行近啊，好勁嗰啲塵。係啊，哇！呢邊咧有貓仔、兔仔、狗仔，全部都有，好多品種都有㗎。呢啲真係寵物嚟㗎嚇。成個區域都係賣雞嘅，呢邊就係大隻啲嘅雞啦。佢哋有分品種嘅，咁同埋咧，我見唔到呢度有現場劏雞嘅服務咯嚇。咁如果有咧，有啲淨需要5蚊嘅咋嚇。呢個係賣青頭鴨嘅，全部都係嘅。一直往前行翻過去咧，就大同市場啦。我咧就可能唔會再行翻大同市場，我出去外邊嗰啲阿姨嗰度買蔬菜。聽到咧有啲菜心啊，2蚊半㗎，係啊，好抵買嘅。翻到市區，除非好平咯，如果唔係大多數都要3蚊嘅。有雀仔賣添啊，寵物一條街，同埋賣花嘅咯，超勁㗎嚇，好大嘅呢個市場。比較遺憾嘅咧就係我見唔到有。有嗰啲燒肉賣，即係現場斬嗰啲咧。咁可能呢度唔近旺角，啲人士唔知咩原因咧，係冇乜嘅。翻嚟村口呢度啊，咁呢度咧就係嗰啲農民啊攞啲菜出嚟賣地方，咁我就會喺度買啲菜嘅。呢度咧除咗係集市啊墟以外咧，其實咧呢度係會有好多工廠嘅，幾多鐵啊鋼鐵擺住喺度，包括咧先頭我停車嗰度附近啊，都係有好多工廠。工廠咧甚至乎比市場仲要大嘅。咁講明咧佢哋村啊租出去嘅地方夠多，咁啊收入自然好啦。又有蕉賣啦，又冬瓜都有啊，粟米啊、南瓜啊一應俱全。咁呢度入翻去咧，就先頭我哋經過嘅墟裏邊嗰個裏頭咯。佢哋咧都係村民，所以地方係佢自己，就即係好難話唔俾佢咁做啊。但係咧，確實呢度唔係墟嘅一部分嚟嘅。2蚊半啊嚇，好啊，執1斤啦，1斤鬆啲得㗎啦。潺菜啊嚇，呢啲係潺菜啊嘛，冇嘢。係潺菜。我又買咗菜啦，呢度4蚊用咗我，咁2蚊半1斤嘅。呢啲農民阿姨咧，其實佢都係想你買多啲嘅，所以你話買1斤咁，佢係肯定會執多啲俾你嘅，好正常㗎嚇。選擇就有好多嘅，不過咧菜嘅品種咧都係視乎季節啦，咁而定嘅。仲有田雞啦，呢啲田雞買得過嚇，不過我好少喺屋企食田雞。仲有個女唔中意食嘅苦瓜啦，呢啲又夠苦啊，成個保齡球嗰種咁嘅。又或者咧前邊呢種咁淺色嘅。今朝大概1個鐘頭之前啦嚇，即係食早餐之前咧開始經過呢個位置，當時係超多人、超多車。而家咧人就少咗，所以咧我哋趁墟通常都係咁，一定要早。咁所以點解我今朝咁早出嚟就事情係咁㗎。咁啊之前咧咪有觀眾問我，究竟喺國內能唔能夠用到微信支付，即係 WeChat Pay HK 嗰版本啊？咁我係有香港嘅銀行卡㗎。咁啊我咧我係直接揀咗香港錢包。但係咧先頭咧俾嗰啲農民阿姨嘅咧，都係要用翻我已經原先掛咗喺微信裏邊嘅國內嘅銀行卡先得嘅，因為咧佢啲阿姨啊，佢哋係唔會收到有銀聯幫佢結算，用港紙結算過去嘅。好似呢一個咁啊，呢一個就係我琴晚同老婆去食晚飯嗰度啦。咁佢咧係可以用到港紙結算，因為佢係一個公司嚟㗎。咁品嚐餐飲管理有限公司，即係琴日我哋去洪德路革新路食飯嗰度咧，咁佢就會結算翻嘅129蚊人民幣當地價喺度，匯率係幾多？咁總共收咗幾多錢？先頭我買嘅嘢咧係咪？咁10蚊5毫買嗰
嗰個芒果嘅咧，就用國內嘅銀行卡、工商銀行儲蓄卡，咁咧佢哋就自動會揀翻工商銀行儲蓄卡㗎啦。咁嘅咯，個涼茶寶嗱3蚊呢啲咧就不能夠用到 WeChat Pay HK， 即係你嘅港紙銀包嘅。之前一直有觀眾問我究竟用起身會係點嗱？支付寶我就綁唔到嗰張中銀香港嘅銀行卡㗎，冇辦法㗎。咁但係咧微信咧係可以綁上去，可以用得到嘅。好似面前呢啲鋪頭咁咧，佢都係可以用㗎。又或者對面嗰啲藥房啊，咁大多數都可以用嘅。但係反而咧外邊呢啲農民阿姨咧就不能夠咯。4蚊。哇，4蚊啊，貴啲喎！唔貴㗎啦，4蚊斤菜。4蚊貴啲啊！我決定再睇下有冇菜啱。先頭我見到嗰啲白菜仔好靚嘅，但係依開價4蚊，咁都係唔好啦。因為我係想買啲菜心嘅，但係之前咧有菜販教過我哋啊，但凡過咗5·1節之後，啲菜心咧其實都唔靚嘅，所以咧大家會見得到啊！呢啲農民阿姨賣嘅咧，佢都喺附近種啊，又或者即係唔係大手攞貨嘅咧，其實係會少啲見得到嘅。仲有毛豆賣，之前都買過，幾好食㗎，攞翻去霎水賣啊！姨3蚊哦，攞斤啦。毛豆係咪叫毛？幾錢啊一抽？斤嘅定斤嘅攞一抽啊，4蚊1斤係嘛？攞翻去霎水當口果咁食啫嘛。再要係啦，夠啦。嗱，一撳咗之後咧，係咪一樣 WeChat Pay HK， 但係咧一樣係俾個人帳戶嘅。餸買完啦，亦都同大家講解過點樣用支付嘅方式啦。接落嚟咧，我想去另外一個地方要揸20分鐘車程㗎。靈山村靈魂嗰個靈喎嚇。咁喺呢度去揸車20分鐘咁就到啦。據說咧嗰度會有爬龍舟睇啊，咁或者起龍嗰啲儀式咯。不過睇唔睇到我唔知啊嚇，聽講嘅啫。去到再講啦嚇。
差唔多30分鐘嘅車程，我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咁原來呢度係咁嘅，呢度咧就靈山村對面，河嘅呢邊咧就叫做大江村，所以呢度咧有橋，個橋名咧就叫靈江一橋。咁喺呢度咧係咁嘅，呢度睇唔到啊。再往前少少咧，係會見到有啲就住喺河涌邊嘅居民㗎。唔係住喺河涌邊嘅居民咧，嗰啲鋪頭啊、百貨商店啊，亦都係好舊派嘅，係有一種感覺咧，好似翻到去80-90年代嗰種感覺。或者咧有摩托車啦，如果唔係見到啲汽車嘅話咧，汽車係新㗎嘛，真係有嗰種感覺。咁喺河道上邊咧，都有人開船啊，幾勁。咁同埋咧，我先頭就向啲村民請教過啦嚇，呢度咧確實係會有龍船嘅，不過咧就唔係今日一定睇唔到㗎啦。面前呢度咧就係大江市場。咁喺靈山嗰邊過嚟大江呢邊買餸係好方便嘅啫，又有橙啦。不過咧我就唔買啦，啲人先頭咧已經買咗好多。咁同埋咧又有涼茶鋪，廣州人啊、廣府人咧係好中意飲涼茶㗎嚇。對面啊，佢哋咧真係就住喺河涌邊㗎，嗰啲屋咧係好近河涌㗎。咁有啲已經係冇人住㗎啦，因為咧始終可能係河水泛濫嘅原因啦。咁呢度應該係屬於欖核嘅，喺南沙呢度咧，大概係中北部啦。喺我哋先頭趁墟嗰度過嚟咧，開車30分鐘。咁如果繼續開車落去嘅話咧，往南咧就去到咩18涌、19涌食海鮮嗰啲地方咯。至於呢度咧，佢哋喺度清緊啲淤泥嘅，執緊啲垃圾上嚟咯。同樣地都係會有好多漁具嘅喎，係咪？番禺咧仲有好多人打魚啊，南沙仲有好多人打魚嘅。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大江市場。市場裏邊我唔入去嘅啦，咁附近帶大家行下啦。喺南沙咧係好多啲菜販咧咁樣賣菜。即便如此咧，好多舊嘅事物啊、傳統啊，都仲係保留到嘅。譬如住喺對面嗰啲居民啦，係咪真係有人住㗎？咁呢度咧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大江市場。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11點啦，該係趁墟啊，各種咧已經係收檔嘅啦。咁因為天氣轉好啊，咁而家咧氣温都有所上升。琴日晏晝咧，琴日中午仲係有落雨啊，到琴日晏晝咧已經係得24攝氏度啦。而家咧我又一頭汗啊，已經27-8攝氏度嘅啦，咁都係好事嚟嘅。啲雨真係太煩啦，到處仲有好多場。不過咧就唔似早排嗰啲一落幾日嗰種咧，咁都係一啲驟雨，局部驟雨。呢邊嘅村民咧亦都虔誠㗎，咁佢哋咧相信大自然嘅力量咧係無限，要敬畏嘅。咁所以咧亦都會喺河涌邊啊擺一啲佛像啊、觀音娘娘咁嚟祭奉佢咯。咧珍愛生命啊嘛，好緊要嘅。咧又有一啲佛具嘅鋪頭啦、雜貨鋪啦。嗱呢度熱鬧喎，咁同埋我而家嚟到嘅時間咧，其實應該係已經過咗最熱鬧嘅時候㗎啦。咁咧最開心咧就可以見到喺大樹底下邊咧有啲村民喺度賣菜咯，好多村都係咁嘅，尤其細嘅村落都係咁嘅。我同老婆個即使翻到去我老家北村咧，我都見過啊，就擺喺樹底咁樣嚟賣菜嘅。呢度入去咧就係市場啦。咁呢度嘅工業咧就肯定係冇先頭我哋去到嗰度咁多。先頭我開車過嚟嘅時候咧，路上超多大貨車。其實條路咧唔係好遠嘅啫，嗰度幾公里。如果喺高速公路咧5-6分鐘行晒，但係燈又多，成本嚟講啊，哎呦，
咁啊佢淨係叫人走嘅啫，佢就唔會執嘅，係嘛？叫佢收埋咁就係啦，有啲都係俾人收咗去嘅，唔係好多嘅啫。仲有啲水果鋪啊，仲有呢啲雜貨鋪啊，上邊寫晒每種乾貨嘅效用嘅賣魚啦，咁梗係啦，南沙梗係多魚食啦，都幾安靜幾舒服嘅喎呢一條村。但係只可惜咧，附近就真係網紅景點比較少啊。嗰啲餐廳啊、遊客嘅餐廳啊，幾乎係揾唔到嘅。大多數咧都係村民嗰啲餐廳咯，揮記客賬添。又或者賣茶葉㗎啦，30零50蚊，普洱就70各種咯，配鎖匙㗎啦。呢度咧食館就可能配唔到嘅，呢度可能係村裏邊嘅啩，同埋呢度啲菜都幾多嘅喎，有菜心，有麵包鋪喺呢度住就夠晒安靜啦。不過我諗冇乜村屋出租啊，理髮鋪啦，後生真唔多，咁可能後生出晒做工啦，剩翻啲長者喺度吧。呢啲菜應該佢哋都係攞貨源係自己種嘅，因為如果自己種咧，其實係冇咁高，但係都係好安靜嘅感覺咯。喺自己屋企咁攞啲餸出嚟賣下，幫補下，賺翻少少錢咁，幾開心嘅。而且呢個市場咧，我相信到如果再早1-2個鐘頭嚟咧，應該會更為熱鬧。呢個咩啊？咩係咁大個咯？講啦，唔計呢啲嚟講啦。我知道買咗份好貴。結婚話先賺到靚。好安靜，好適合喺度居住。不過咧，應該冇乜租管嘅。外來人好難喺度揾到要住嘅地方啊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已經差唔多11點啦。接落嚟咧，我梗係要去揾嘢食啦。咁我會揸車翻去市橋嗰邊嘅，因為話説咧早幾日咧有觀眾就問我，佢話有個茶餐廳叫大哥。咁當時咧其實我已經喺直播嘅時候咧答覆過觀眾嘅啦。咁喺我做功課裏邊咧，我係有揾過呢個茶餐廳嘅。咁但係咧有好多評論都話大不如前。咁但係大不如前咧，我未食過魚前係點嘅，即係以前我未食過嘅。咁我咧就想今日試下佢。而家11點啦，差唔多開車去到11點半左右到啦，咁食少少嘢就翻去啦。出發喺呢度揸車過去半個鐘頭。過半個鐘頭車程啊！終於翻嚟市橋啦！咁點解嚟呢度呢？除咗先頭我所講話有觀眾想叫我嚟試下呢個原因以外呢，其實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如果我要翻去大灣區越秀區呢，其實都係要經過呢度嘅。咁暫姑且又過嚟試下佢咁咯嚇，或者我哋去門口睇下佢咩樣先啦。圖顯示應該就喺前邊嘅。我以前曾經聽過呢個茶餐廳，但係呢係未食過嘅。呢種老城區嘅感覺嘅喎，仲有健身堂、龜苓膏。因為上次咧同大家都推介過，除咗我哋上一集去飲茶嗰度之外咧，呢個健身堂啊、龜苓膏咧，其實都幾出名嘅。我咧附近都多嘢食嘅喎，即係唔係嗰啲我同老婆平時成日去腸粉檔啊嗰啲咁樣啦。呢度又有一個啦，牛腩麵，佢叫做麵廠啊，仲亞1休閒站啊，個名都好搞笑。咁同埋番禺咧，大家都睇見啦，仲會有用石油氣啊、石油氣罐嗰啲㗎，就唔係話嗰啲叫做咩天然氣入戶嗰種嘅，都仲有嘅。到啦，原來就喺對面嘅。咁另外咧，隔離仲有呢個鰻魚料理店啊。
烤鰻魚嘅喎。咁啊，仲有古法排骨飯，咦呢邊都多嘢食嘅喎。不過我啊就試下就呢個大哥茶餐廳啦嚇，據說開咗好多年啦，仲有2樓喎。我哋嘗試睇下2樓可唔可以上去。度咧就係現點現蒸排骨飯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、大哥茶餐廳啦，好港式 feel 嘅喎，9點鐘開工上去。餐廳呢度啦，咁啊1樓係有位嘅，我而家喺2樓，1樓咧係滿座啦已經，咁啊2樓有位，2樓咧就闊好多，同香港去嗰啲茶餐廳咧差唔多嘅，係好多規矩要睇嘅，你要慢慢睇完咧先至可以開始食飯嘅咯。進店考慮準則啦、禁止吸煙啦、各種啦，哇，好勁啊！呢個咧就係餐牌啦，呢度咧最吸引我呢句説話就係成功人士嘅飯堂喎。咁佢哋嘅選擇就非常之多啦。咁我係會揀翻一啲比較港式嘅飯啦嚇，或者可能會係碟頭飯之類嘅，睇下先。有嘢飲啦，有嘢食啦，價錢就喺度啦，我就唔慢慢逐個讀啦。如果讀完咧，呢度咧應該需要40分鐘嘅。湯粉啦、丁麵啦。翻過嚟呢邊咧，仲有好多西式飯啊！我想要咁啊，仲有意粉啊、芝士焗飯啊，一應俱全啦嚇。咧佢哋咧係用數碼點單嘅咧，呢度有個曲咁啊，掃微信2維碼就得㗎啦。可能有香港觀眾話：我手機唔識掃碼，好正常啊嚇！你可以落單點嘅。嗰啲有圖片嘅餐咯喎，呢啲係。全日餐啊，應該可以稱之為常餐吧嚇。哇，都唔平喎，50幾蚊份。佢哋咧掃碼之後咧，都係有圖片嘅，咁幾好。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呢個白汁雞皇飯，咁啊45蚊，咁仲可以揀嘢食嘅，又或者鴛鴦扒啦。咁有考慮過呢個雜扒飯咧喺上邊，大富豪雜扒飯嘅嚇，好多嘢食喎。咁但係咧就見唔到佢哋有鐵板咯。唔似港式茶餐廳，香港嘅餐廳有鐵板，仲有咖喱、燒味就唔喺度食啦嚇，食個碟頭飯啦，西式飯嘅碟頭飯啦，嗰個80蚊嗰個未免又太多，或者要一個鴛鴦扒啦，之後咧哇好多嘢飲，你唔要嘢飲都得嘅，我要凍檸茶嚇，或者凍檸蜜都有，又有凍檸水就唔似話。廣州嗰啲港式茶餐廳咧，其實淨係得2-3款嘅啫，熱啊、凍啊咁樣。咁啊有黑椒汁、番茄汁，我揀黑椒汁。咁就算加埋嘢飲咧，都唔係貴好多嘅啫。嚟撳到付款呢步，咁啊65蚊。我想 show 啲咩俾大家睇咧，就係睇下可唔可以用 WeChat Pay 嚟支付啦。咁之前講過，我估計呢度應該係可以啊。嗱，應該係可以啦。咁佢係商戶嚟㗎嘛，係咪？冇錯，係可以嘅，仲可以攞積分添。咁啊，俾咗70蚊5毫1嘅港紙。咁啊，佢匯率咧亦都係好靚嘅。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飲食咁啊方便啊嘛，你分得到邊啲可以用唔可以用就得㗎。正如我喺直播講過咧，如果你好似我今日咁嘅行程咁先算啦嚇，停車嗰啲唔講啊嚇，打車佢又可以 WeChat Pay HK， 又或者係如果真係你要去買餸咁先算啦，啲農民阿姨咪俾現金咯，阿姨一定中意現金嘅，係咪好方便？咁啦，31分鐘步行喎，咁同埋咧呢度係好近我上次話去食糖水嗰間咧，最尾變咗飲凍檸茶嗰間鋪頭，喺度行過幾分鐘嘅啫。咁如果你話想去市橋站行路30分鐘，傻嘅咩？咁咪坐巴士咯，20分鐘啊，但係要等咯。咁啊打車或者慢慢行，悉隨轉變啦。打車都唔係好貴嘅，打車過到去9至12蚊 ，OK 㗎。睇緊嘢食嘅時候咧，由同大家講個交通路線咧，其實好簡單嘅。呢度最近嘅地鐵站係市橋地鐵站，但係如果你行路咧，時間係幾耐嘅。
嘢食嚟咗，首先咧係一杯凍檸茶，咁咧佢係檸檬係切到好細嘅，同埋咧唔會太甜。另外咧呢個就係個扒啦，咁就有個黑椒汁啦嚇，咁淋落去，咁雙扒咧就應該係豬扒同埋牛扒嘅。餐廳呢度環境都幾舒服嘅，坐得呢啲昏暗嘅燈光啊，好有港式情調。咁另外咧，佢個扒咧係已經切開咗㗎啦，幾靚嘅牛肉嚇。呢個餐要幾錢咧？我唔知啊。好耐之前應該第一次自由行嗰陣，好似仲讀緊大學啊，咁啊去香港玩啦，咁啊香港親戚係大姑媽，咁啊帶我去喺邊度我真係唔知啊。有個食西餐嘅餐廳啊，鐵板餐啊，哇！嗰個扒大到咁啊！其實咧原先我今日想嚟食鐵板餐，可惜食唔到。不過咧過幾日咧可能會同老婆去一次香港啊，咁啊計劃中嘅。咁聽日會去做個簽注咯，嗬！嗱，聽日再講啊，食埋件扒先。講翻呢個咧係豬扒嚟嘅，好厚嘅。呢邊咧係雞扒嚟嘅。咁個外表咧係煎到脆嗰種咧，尤其雞扒更甚啦，超厚超大件，好嘅啦。個醬汁都調得幾好喎，哇！怪唔得咧，話喺番禺咧食港式茶餐廳咧，其實好過喺老城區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其實咧喺番禺啊，其實好多香港人喺度住嘅，咁樣慢慢咧佢哋會令到啲茶餐廳咧出品咧更貼近香港味道。至於喺老城區廣州嗰啲，大多數咧連鎖式嘅，其實也就係咁啦。呢個確實不錯，怪唔得收咁嘅價錢啦。如果咧呢個餐咧喺香港咧，你要食幾錢咧？喺香港嗰啲比較出名但係又唔係遊客區嘅港式茶餐廳，大家有咩推薦咧？不過冇用啊，你而家講都冇用嘅，因為咧可能呢條片播緊嘅時候，我已經喺香港啊，或者你哋留言話俾我聽有邊間好，我可以去試啊，係嘛？件豬扒咧係有咬口嘅，幾好嘅真係。咧我哋去到嗰啲大乜嗰啲茶餐廳咧，佢嗰件豬扒咧係攞個錘薄到扁晒嗰種嘅，佢就唔係嘅。豬扒試過嚟試下雞扒，我對雞扒要求甚高，高過豬扒牛扒嘅。首先咧，佢裏邊咧唔好話突然間有一嚿好肥嘅，呢嚿都有少少啊。下邊呢度還好，下邊咧突然間有嚿肥膏嗰啲，其實都唔係好合乎我標準嘅。第二個就係件扒個皮咧要煎得夠脆。咁通常咧港式茶餐廳咧都應該做得幾好嘅，試下先。佢係夠厚嘅，但係先頭嗰件咧可能部位嘅問題，有陣時唔知咩原因咧，其實都有啲脂肪喺下邊嘅，但係夠脆嘅，有脂肪就自然夠脆嘅。嗰種咧好似食緊炸雞嗰種脆，但係裏邊咧啲肉咧又唔會乾唔會柴嘅。咁呢嚿雞肉唔乾唔柴。試下呢個部位，咁佢應該係帶骨嘅，但係就唔係好多骨嗰種咯，即係抽咗條骨走嘅已經。咁我坐咗而家12:12分，餐廳客人咧亦都越嚟越多。試埋呢件雞扒，呢件就唔錯，確實不錯。先頭嗰件可能真係部位嘅問題，肥嗰啲，但係啱先我食嗰度咧就好好多。非常好，我又食飽飽，大家睇上過一點咧，好搞笑呢個餐廳，佢咧係好刻意營造正宗港式茶餐廳嗰種咧時間就係金錢嗰種感覺嘅，咁啊大家明就明啦嚇。但係其實咧嗰啲字啊係寫到好時間就係金錢啦嚇。洗手間唔可以食煙啊，你會點啊？又或者咧喺門口嗰度，我真係唔敢影啊。佢係點咧？佢係要入閘㗎，好搞笑㗎。咁同埋喺2樓嘅餐廳咧，上邊咧咪有啲唔係卡座嘅，佢中間都會有個擋板咁樣擋住，即係嗰陣香港咧咪疫情嗰陣咧限聚令啊，即係餐廳唔俾咁多人食嘢咧，咁佢就要攞塊擋板擋住個透明膠板嗰種咧，佢都係有嘅。咁但係其實態度係好好嘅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好搞笑呢個茶餐廳，幾好啊！60零蚊杯嘢飲又幾好，同埋咧檸檬茶唔會太甜，我對檸檬茶要求好高。豬扒係豬扒，佢一嚿大件啊，
佢就唔會整到每個部位都係好脆，咁啊總體上都可以嘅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要揾翻我架車，我架車去邊咧？下集見啦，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冇落雨真係好。